感謝佢哋咧，好辛苦照顧我哋，但係好可惜，我唔知道佢嘅名啦。介紹佢自己，咁其實咧係會拉近咗個距離。我叫做淑嫻啦，我係2年前咧中咗風嘅，有一位姑娘啦嚟同我做腦部檢查，佢開咗電腦，好驚訝咁話：聽日係你嘅生日喎，祝你生日快樂！當時咧我係好開心，我 feel 到啊，感覺到係衷心嘅祝福嚟嘅。之後咧，我一啲都唔緊張，配合佢嘅檢查。第二個咧係我當時咧因為2隻手喐唔到啦，講唔到嘢。每朝早咧有個姐姐咧嚟掃地嘅時候咧，佢知道我有困難，倒唔到水啦，幫我沖一杯暖嘅水。呢杯暖嘅水咧係暖我個心嘅，感謝佢哋咧好辛苦照顧我哋。但係好可惜，我唔知道佢嘅名啦，講唔到請邊位姑娘，我可以同佢當面講聲多謝咧，我覺得係好開心，真係好多謝佢。我係顏寧啦，我係腎科嘅病人，因為我要做腹膜透析，咁啊已經做咗4年啦。我接觸得最多嘅醫護人員當然係腎科嘅醫生啦、姑娘啦，咁佢哋俾我感覺咧，佢哋好 nice 嘅，好好。醫護人員同人溝通嘅時候，佢有介紹佢自己，咁其實咧係會拉近咗個距離嘅。再叫埋我個名，咁佢打咗一個招呼，咁我哋其實好開心。我做銀行嘅，所以我哋其實都會好接觸好多客戶咯。我深有體會。